Hello，歡迎翻嚟 From Alpha to Infinity，IG 嘅 ID 係 Date with the Moon 啦。今日咧話咁快已經嚟到2025年最後一個滿月啦，而家係12月3號啦。咁聽日咧就係滿月啦。唔知大家呢2個禮拜過成點？身處香港嘅朋友，或者有留意香港新聞嘅朋友。香港經歷緊一個好困難嘅時間，大家都被呢個哀傷啦、憤怒啦，好多唔同嘅情緒去湧現、去籠罩住，大家慢慢去陪住大家慢慢走過來，無論到最後個結果係點，我哋呢一個過程，我覺得先係最重要，就係點樣喺呢個過程中望見，其實唔係今年，正如我成日都話，而家都仲處於喺水逆嘅尾巴啦。其實呢一粒情緒嘅種子喺6年前、8年前一啲好重大嘅事件嘅時候，早早就已經埋藏咗。只係咁啱有意外去令到大家所有嘅情緒再一次浮面，唔知你面對緊嘅情緒係咩啦，或者佢勾起你一啲點樣嘅回憶？好想大家趁住呢個機會去望見你今日嗰種情緒，一定唔係淨係呢一刻㗎。係啊，無論呢一刻嗰件事幾強大，幾有力都好，其實背後嘅嘢早紮根咗喺你個心，嗰個不滿，嗰個傷心，一定唔係淨係單一事件，好好去面對，好好俾自己情緒得以流動。因為我會話，我自己都好唔容易先可以讓情緒抒發，我會知道好多人每日都要如常生活，每日都要如常返工，每日都要如常去面對唔同嘅人事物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去話俾自己聽，我冇事，我唔好再喊啦，我要盡快回復正常。但就好似我 broadcast 個名咁 ，take your time，唔係叫你完全唔理日常生活。但係容許自己需要多啲時間去面對，係我會話尤其是任何關於生命上，無論係小動物定係人命都好，嗰個傷心係永遠冇辦法修復，只會程度減輕，但係嗰個痛、嗰個掛念、嗰份愛係一定唔會減少。我自己親身體驗啦，就係爺爺離開世界嘅時候，我其實當初係冇喊，甚至乎覺得其實可能因為太細個先開始同爺爺有接觸，咁可能冇乜感覺，或者真係自己對生離死別可能真係睇得好開咧。咁但係以至去到10年之後，即係佢走咗10年之後，我先開始真係啲情緒出到嚟，所以我會話唔好急住去安撫任何人，唔好急住去要求自己，甚或乎要求人哋去點樣面對呢一個咁痛嘅呢件事。當然靈魂會有一個好 encourage 嘅説法，就係佢哋好想好多愛、好多光，亦都同樣臨在我哋身上啦。我接觸過好多離世溝通，都係想在世嘅人繼續好好照顧自己啦。even 我阿爺都係最後託朋友同我講嘅，就係好惡咁樣問我，你有冇好好照顧自己？我就見唔到有啦咁樣。咁因為好想俾大家知道，其實就算佢唔係同你在同一個維度，唔再喺你身邊，未必係你可以觸碰到或者聽到嘅時候，但係佢哋真係從來都冇離開過。
我成日提宇宙之間冇地球上面呢種線性嘅時間。所以無論你係乜嘢宗教，你信奉啊，佢到底會唔會輪迴？佢會唔會進入光裏邊？佢會唔會消失？我可以話俾你聽，靈魂嗰份愛永遠都唔會消失，就係伴隨住我哋每個人嘅生命。一個可以接觸靈界嘅人話俾你聽，佢唔會因為你嘅想念而蹉跎到佢任何嘅進展。例如有人話佢會唔會唔捨得，所以投唔到胎，去唔到下 round 咁樣，唔會㗎，因為宇宙之間時間唔係咁樣運作，靈魂在世不在世，亦都唔係一般地球人想像中嗰個運作咯。我可以話俾你聽，所以佢哋如常地知道你點樣生活，佢哋亦都如常地咁愛你，所以當你喺呢個地球嘅線性時間裏面，好想你好好去繼續照顧自己。好。呢個係啦，除咗呢樣嘢，翻返正題就係到底滿月嘅能量近來會係點樣呢？我會話未來一個月啦，因為迎接2026年嘅一個新能量，一啲都唔容易。我好似每個月都講緊呢句嘢，係咪啊？因為我自己親身感受，我會好見到嗰個唔容易係。新嘅嘢嚟到啦，真係嚟到啦！有啲朋友仔率先已經體驗緊新嘅環境啦、新嘅人事物啦、新嘅工作啦、搬緊屋啦，太多啦！冇咁快慣啦！同埋呢一個月咧，again，我哋有半個月左右，兩個禮拜時間左右，係水逆嘅尾巴啦，都仲係有好多來來回回嘅溝通啦，好多來來回回嘅一啲電子零件啊，或者程式或者係網絡上嘅問題都會繼續出現啊，對你繼續都要小心啲一啲，例如你預訂行程啦，揀啲可以取消同埋後備方案，彈性啲嘅。溝通上都預留多少少嘅時間去洽商，去商討細節啦，盡量唔好太趕急去落一啲好大嘅決定。如果真係需要咧，問多幾個人意見，聽多啲先。有可能因為資訊不足底下，揀咗之後會有少少缺失，或者後邊即係到過咗月中之後先開始嗰個選擇嘅問題先開始浮現。咁係咯，新環境、新關係啦，唔夠瞓啦，頭暈頭痛啦，好多嘢諗啦，好多情緒啦。呢一個月都係正常嘅，係啦，唔好逼自己正常，係啦。咁呢個月亦都係一個好好嚟真係照顧翻好自己嘅一個節奏。無論係可能你突然間重拾翻一啲運動習慣啦，見翻一啲教練啊，見翻一啲你應該放低咗一排嘅嘢。我自己就重拾翻游水啦、行山啦、瑜伽係啦，一啲我真係放低咗起碼半年或以上嘅嘢，係啦。我個電飯煲都話好，例如就係重拾翻自己煮飯啦，重拾翻自我照顧啦，同埋可能如果敏感啲嘅朋友咧，你可能聽到我窗外面有工程聲啦，但係同樣地，我喺間屋度咧都播緊一啲音樂嘅清場能量。係啦，咁可能呢個月能量比較混雜啦，因為始終新舊交替嘅時候，少不免都會有呢啲狀態。咁啊，盡量用一啲聲頻啦、音樂啦，去幫助自己去醒一醒。因為我做呢個 card reading 之前咧，完全係進入一個混沌嘅狀態，可以講好有嗰個會瘋狂不自覺地碌手機啦，好不自覺一路揾嘢睇，但係已經可能真係頭暈眼花，然後瞓又瞓唔好啦，瞓又瞓得夜啦，臨瞓之前有好多嘢諗啦，無論係日常生活啦、自己嘅嘢啦、工作上嘅嘢啦，太多呢一個月個腦停唔到落嚟，所以如果你真係有時間嘅時候，俾自己停一停落嚟，好多清場嘅嘢進行緊，有好多朋友面臨關係上啦，無論係任何關係啦，結束、坦白或者係新開始，唔係壞事。而家離開嘅嘢係
真係宇宙嚟幫你掃出門口，都唔容易㗎。但係你 again 而家呢個12月掃得走嘅嘢，呢個不滿唔係一時三刻，唔係一件個別事件引起，然後就拜拜咁樣，唔係，反而係好多好細眉細眼嘅不滿駐紮咗喺你心裏邊，然後一路都覺得算啦咁樣，但係到最後係都係唔得啦，我唔忍啦，我唔要啦咁樣啦。咁可能係你工作啦、你嘅環境啦、上司啊、甚至乎屋企某啲擺設、某啲生活用品啦。好多整理上會出現，好多唔同嘅場景會嚟問你啊，呢樣嘢係咪真係啱自己？呢個年尾嘅能量好大，所以伴隨都好多情緒嘅整理，好多嘅能量上、情緒上嘅清理啦，積咗喺度太耐啦，真係要好好去喐一喐啦。咁但同樣地 good news 就係有好多新嘅嘢嚟到，例如你會衫啦、造型啦、書啦、人際關係啦、工作啦、生活場景裏邊家私啊、擺設啊，好多嘢都會變，真係太多嘢會變啦。我會話2026年完全係一個點講，已經唔係我會話而家 pop up 喺個腦嘅狀態，就係以前係嗰種撳按鈕嘅手機，突然間砰一聲轉咗 iPhone 嗰個狀態，就係冇人諗過呢件事可以會變成咁樣，而係一個部咁樣咁細嘅嘢可以上到網啦，做到晒所有嘢啦。我會話2026年呢個更新咧，你都冇想象過自己會變成呢一個 version 或者呢一個狀態，未必係你想象到嘅嘢嚟嘅，或者係有啲美好到唔係好咁相信。Again 2026年宇宙嚟提你，要 deserve it，你值得被好好對待，你值得被好好照顧，無論嗰個係外在定係你自己對內在嘅照顧都好，好多嘅提醒翻到嚟啦。有啲嘢真係放低唔啱自己，然後你重拾翻一啲你真係有 passion 嘅，你覺得可以 last long 做到嘅嘢，去繼續做啦。咁係咯，大概能量簡介嚟到呢度啦。咁今日繼續4個牌組，繼續由左至右1、2、3、4。咁已經有感覺嘅，可以直接飛去相關嘅牌組。未揀到嘅，可以同我一齊眯埋眼，深呼吸，盡量發出聲音啦，跟住再深呼吸多一次。然後先再慢慢擘大眼，睇下邊個牌組最吸引你。如果有多過一個牌組吸引你，唔緊要，聽咗先。覺得有用嘅攞去，覺得冇用嘅放翻低俾我就得噶啦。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啦。Hello， 揀咗第一組嘅朋友，好多紅色同埋紫色，有啲極端嘅底輪同埋頂輪，安全感、直覺。更加多係安全感啦 self love 啦，咁我會話金錢上啦都有啲，更加多係家庭啦，自愛啦，翻嚟自己個圈子，個圈子好細嘅，呢一個月啦，佢會形容12月，唔淨止係呢個滿月或者呢2個禮拜，更加多係你真係喺出發去下一年之前，翻嚟你自己度。你有冇好好愛自己啦？比起修復外在其他關係，更加多係修復同屋企人嘅關係啦。修復更加多你對家庭嘅投射，你點樣去認知家庭係一樣點樣嘅嘢？有啲嘢望落，點講啊？佢唔係大問題，我會話佢冇影響佢嘅運作咯。但係好似硬係唔係好睇得順眼，好想出手去 twist 翻佢，移翻正佢。
唔知係一啲價值觀嘅嘢啊，一啲 practice 啊，一啲純粹係可能屋企家私嘅擺位，或者係真係某個 corner 太亂，你想執一執清佢，你想好好去點講啊？整理佢咯，我會話呢種嘅朋友會比較多，整理自己、整理關係，但係一啲好 close 嘅關係嚟嘅。咁第一隻牌啦，self love 頭先有講過啦，自愛，但係 again 就係見到又係大人同小朋友，可能本身呢組已經有爸爸媽媽，即係你本身係爸爸媽媽啦，你本身有啲可能真係小學或者甚至乎幼稚園初生嘅小朋友。或者就係你修復緊你嘅童年嘅陰影啦，可能關於父親masculine energy 嘅離開，無論佢係男定女，一啲修復童年嘅創傷會比較多。佢呢度就講 Let the wall fall that separates me from my own vulnerable inner child. I long to take care of myself like never before. 係啦，佢就話讓嗰個圍牆倒下，因為咧佢隔住咗我同嗰個vulnerable 中文係咩？軟弱啊。或者真係可以 show 到負面情緒嘅內在小孩啦，佢就話埲牆隔住咗我哋啊，我都咧好想去好好照顧翻我自己，係從未試過嘅一個程度。咁原來可能就係更加多係你同你內在小孩嘅關係啦。正如頭先所講啦，除咗你同父母之間可能有好多冇辦法修補嘅傷痛，或者一啲真係 traumatize 嘅嘢，原來不止一個，你話療愈又好，點樣都好啦，好多時都原來唔係真係要同佢本人去和解，更加多係同自己和解，問翻自己點樣去成為嗰個理想嘅內在父母，重新去 parenting 自己，唔係去說服嗰個inner child， 唔係說服你嘅 inner child 去接受呢刻嘅你嗰個視覺，更加多係成為嗰個佢當下需要嘅人，好好去擁抱呢個傷痛，好好去陪住自己，好好去看見佢當下嘅情緒，其實可能咁樣就已經好足夠。再嚟啦，就係呢個 I love my family but I worry about them. What do you worry about? Has there been a time when your worries held you back? How did you push through them? OK， 佢就話咧，我好愛我嘅屋企人㗎，但係咧我成日都好擔心佢哋喎。佢就問你啦，你又有冇擔心佢哋啲乜嘢啊？如果 When your worries held you back， 佢話有冇啲時候咧係你呢啲嘅擔心去令你裹足不前，即係可能因為你嘅擔心有好多嘢做唔到，佢就問你係點樣克服佢㗎？咁佢出嚟呢個係 Nemo 呢套戲啦。Nemo 呢套戲就係 Dolly 其實唔係親生媽媽咧，睇就知唔係啦。咁但係呢個係爸爸自己帶住 Nemo 啦，然後 Dolly 係就係嗰個永遠勁冇記性、勁容易唔記得嘢啦。然後阿仔就突然間衝咗出去，佢哋兩個合力去揾佢啦。你會有一個好似一個新嘅視覺，就好似睇戲咁樣啦，或者你真係可能去睇下 Nemo 呢套戲啦。點樣去理解作為父母嘅擔心啦？點樣去理解當時無論係叛逆嘅自己，或者反抗父母嘅自己，到底當下嘅情緒係乜嘢？唔係去怪佢，而係望見佢到底有啲乜嘢情緒冇被看見，係咪有憤怒？係咪有傷心？有好多嘢好似未被處理。所以個 inner child 好嬲，好 eager 想去被看見。同樣地，當你可能好擔心你嘅父母親，原來曾經你小時候佢哋對你嘅擔心，其實同你而家擔心佢哋係一樣。可能你擔心佢哋年紀大，做嘢太辛苦，然後可能其實佢哋都曾經擔心過你讀書太辛苦啊，但係可能佢唔識表達。而家就問你啦，其實可能你都唔識表達喎，你又會點樣去表達對佢哋嘅擔心呢？有冇啲嘢你唔敢放手呢？我會話，例如好似我咁樣啦，屋企人新年想去旅行，
我就會諗下，其實定係我要跟埋佢哋去會安全啲啊？佢哋唔識英文啦。咁但係咧，今日咁啱咧，清電話嘅 storage 嘅時候，就彈翻可能幾年前佢哋自己去旅行嘅時候一啲相啦。其實我發現唔係喎，其實佢哋好地地完全冇問題，其實冇咗我都係 OK 嘅。就等於其實父母親唔敢去放手俾小朋友 explore 嘅時候，你會覺得冇自己 take care 底下佢會受傷，佢可能會有意外或者點樣。但係更加多可能放手去俾命運去帶領，去由宇宙去相信宇宙去照顧緊每一個人，係啦，相信佢哋有能力去照顧自己。真正嘅愛可能就係嚟自放手同埋相信，係啦。呢度就講啦 deepening 乜嘢加深緊呢？ Once you're on earth for enough lifetimes, your old soul will begin to long for non-grasping detachment and surrender. They bring the peace of God. 佢就話咧，如果你係一個老靈魂，你喺投身地球夠多次嘅話咧，你就會開始咧慢慢去修行。你當個3隻字加埋就係修行啦。更加多個修行係到底係出世定入世啊？到底係如何去練習臣服啦？如何練習去用另一個角度去面對一啲課題同埋情緒？佢就話相對地慢慢你就會可以得到平安。好多蝴蝶啦，好多黑貓，亦都係女巫嘅象徵。我估呢一組嘅朋友都有唔少係身心靈都涉足咗有一段日子嘅朋友。更加多嚟提你就係比起去純粹去鑽研一啲法學啦，或者真係宗教係多啲嘅嘢，更加多翻嚟自己度。呢一個月翻嚟自己度，去望見你 inner child、inner teenage 內在小孩、內在青年嘅需要啦，望下自己對家庭嘅印象投射咗啲乜嘢啦，無論係你對親密關係啦，你對小朋友啦、期望啦、社會啦，到底嗰個overlap 同埋個唔同喺邊度？見到隻塔羅牌 Judgment 逆位，好想有天使嚟幫助你，以至你可以重生同埋得到嗰個公義，係啦。咁但係而家逆位啦，就覺得想瞓翻落個棺材度，想唔去面對一啲生離死別啦，更加多係血紅嘅眼淚啦，好傷心啦，唔想望見啦，好多情緒啦。You may not be aware of it yet, but a tapestry full of positive outcomes and spiritual blessing now permeates your aura. The great clouds have lifted, replaced it by soft, radiant light. The past will soon be behind you. Let it go and embrace the positive times ahead. 佢就話咧，可能你仲未發現啦，其實咧一個好圓滿、好正向嘅結果，同埋一個嚟自靈界嘅祝福咧，已經嚟到你嘅能量場當中噶啦。佢話烏雲咧，亦都慢慢退去啦，伴隨住嘅替代咧就係宇宙神聖嘅光啦。佢話咧過去咧好快咧就會去到你嘅身後邊，即係你好快咧就會慢慢放下，然後咧去迎接一個好正向正面嘅時間或者一個結果啦。再嚟 double confirmation 就係 luck 幸運啊。Good fortune is about to smile on you, so get your cosmic camera ready and prepare to capture the moment。佢就話咧好運咧真係即將嚟到啦，並且咧會令你笑意盈盈啦。佢就話你準備好未啊？記得攞定相機出嚟影相啊！This luck might come in the form of something small。佢就話咧呢個
好運咧，可能係嚟自一啲好細微、好細小喺你生活上嘅嘢啦，like miraculous parking space or permission to choose the lunch order。佢就話咧，就可能只係一個停車位啦，或者係你可以揀自己晏晝食乜嘢啦。Or it might rain down as something more significant。可能咧亦都會係一啲好特別、好顯而易見嘅嘢。佢話 like a new position in your dream career with double the salary and triple the benefits。Or a new coworker that ends up being your BFF or true love。OK。佢就話咧，但亦都有可能係咧你夢寐以求嘅職業啦，但係咧就伴隨住呢個雙倍嘅人工啦、3倍嘅福利啦，甚或乎咧係一個新嘅同事，到最後咧會演變成係你最好嘅朋友啦，或者係你嘅真愛啊。At the very least，maybe you will come across a candidate with something good in it。Look beneath the banana roots。OK， 佢就話咧到最後咧亦都可能係你意想不到，好似一個糖果屋咁開心嘅一樣嘢。佢就話記得咧佢係個比喻啦，然後你就可能 check 清楚啲地氈底啦，或者係一啲最細微嘅位置，好好去覺察佢。到最後咧，我估月尾啦嘅時間啦，迎接2026年嘅時候，你開始真係平靜落嚟啊，6 of Swords。你唔再係嗰個想死嘅狀態，更加多係有一個得㗎啦，我覺得可以慢慢平靜地離去。寶劍六更加多係佢去緊寶劍5啦、寶劍4、寶劍3、2、1。咁但係6呢個狀態係真係靜止唔喐嘅，陪住個小朋友啦，繼續係我估就係你翻嚟自己度，然後再去望見唔同嘅需要啦，望見自己內在嘅小孩啦，好好陪住自己啦，你慢慢就會開始發現你真係可以好好照顧自己唔同需要。咁我再一次除咗讀牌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今日要讀嘅呢本係練習不糾結。咁啊，睇下宇宙有咩訊息俾第一組嘅朋友。呢個不斷行動先擁有安定啊！仲有唔少時候咧，係尋求安定嘅心情阻礙我哋去想做嘅事。的確咧，勇於追求夢想或者做自己中意嘅事咧，雖然賦予人自由嘅感覺啊，但都同時俾人收入唔穩定啦、生活唔穩定啦、無法被社會信任啦，諸如此類嘅印象。當時代處於前路不明、未來都看似悲觀嘅氣氛裏邊呢，眾人呢就會傾向維持安定啊。大多數嘅年輕人或者中老年人異口同聲咁表達，想去穩定嘅企業工作，想要穩定嘅收入。諗下考取有保障嘅證照啦。冇人有心思去實現夢想，一心只係想追求安定。如果係女性呢，可能仲有藉由結婚嚟獲得穩定嘅呢個選項吧。只不過咧，當人抱住依存外物嘅想法咧，基本上就唔太可能得到安定啦。我哋成日咧就希望放喺企業啦、收入啦、證照啦、結婚等看似不可動搖嘅嘢身上，覺得咧佢哋可以帶嚟安穩。但事實係咪真係咁呢？其實淨係呢幾十年就可以睇得出世界有咗非常巨大嘅變化啦。目前睇落安穩嘅嘢，可能喺1年之後唔係，甚至乎聽日就會變得完全唔穩定啦。呢個已經成為常態。如果執意留喺原地不動呢，只會令自己被困喺唔合理嘅工作方式，以及無止盡嘅人際關係折磨當中啊！進退兩難，一心只想追求安定呢，就會陷入不自由嘅境地。好想睇到呢個，成為別人心目中嘅第一選擇，就可以擁有長久嘅安定。一個能夠有所貢獻嘅人呢，永遠都可以揾到自己嘅棲身之所。後邊呢，睇下先，好，淨係講呢句就得啦。就係因為身處喺前路不明嘅時代，先要更加隨心所欲咁活着。講到底，當周圍嘅環境不斷產生變動，我哋都會被逼住因應嗰啲變動呢，不得不改變自身啊。既然係咁呢，咁不如主動去挑戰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反而更開心。呢組嘅朋友，你想追求嘅穩定係咩？
可能想依賴外物嘅關係啦，但係更加多翻嚟就係可能你要去面對更加多同自身嘅關係，同自己內在小孩嘅關係，同埋我而家呢一刻好肚餓，好想快啲煮飯食，可能你都要快啲去餵飽自己啦，無論係精神上、能量上、身體上。咁啊，再一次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再一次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中意嘅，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覺得有用嘅幫我 share 開去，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揀咗第二組嘅朋友就係呢組咧，好多綠色，好多藍色。你主要嘅課題啦，或者脈輪啦，都係圍繞心輪啦，同埋喉輪為主啦。有啲乜嘢係令你心輪受阻咧？我會好見到嗰個係兜咗一圈翻嚟。有啲嘢你知嘅。呢個都唔係第一次。你會有時會覺得係咁啱啫，都唔係好似啊，或者佢哋真係有啲嘢唔同喎。咁但係 again 嗰個 loop 係好清楚嘅，你都好清楚嘅。但係同樣地就係今次呢一個更加多係一個 fully recharge 嘅回歸啊！你再面對呢個 loop 嘅時候咧，唔驚啦，唔再有嗰個即係跨唔過嗰個感覺，因為咧喺呢一組之前咧，我拍完第一組之後咧，就突然間即係唔得啦，太肚餓啦，要煮飯啦，跟住煮咗一個 full meal，然後食埋洗晒嘢，到而家仲要見到個天出太陽啦，即係佢本身今朝係烏雲密布咁樣。我好見到呢組嘅朋友真係重新出發啦！今次無論你係經歷緊個 loop 啦，經歷完嗰個 loop 啦，即將進入另一個啦，或者你見到自己喺邊都好。你休息咗好耐，你開始真係見到自己想要啲咩？但係喺個過程當中咧，你會擔心嘅，例如到底。用我頭先煮嗰餐飯為例啦，即係到底我本身係諗住拍晒片先。你哋有個 practice 咧，就係好想啲嘢一步到位，好想咧一做就做到尾，唔好停。一嚟就 ready 晒就最好啦。咁但係咧，到你做緊嘅時候咧，你終於識停啦，你終於識嗌停，終於識求救，終於覺得唔得咧，某啲位我真係 cannot 喎。咁就俾自己停落嚟啦，無論係食餐飯啦、飲杯水啦、離開下間屋啦、離開下做嘢嘅環境，散個步又好，點都好。咁但係咧，到你做緊中間嘅時候咧，你又會好擔心其實我做唔做得完㗎？定係遲啲先再做埋個尾佢啦？即係有好多呢啲來來回回嘅中間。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到你真係落手去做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咁就做完㗎啦，冇你想象中咁難嘅喎有。但係當你未去做或者未去到完成嗰一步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有嗰個唔可以話你自尋煩惱，更加多係你因為好想做好件事，你好想。件事一嚟完全唔使改，然後就 pop 咁the first version 就過到啦，你係想咁嘅。咁但係奈何現實就係可能要2-3個 version，甚至乎更多啦。然後你係其實你得㗎，即係其實你可能係你可以一剔過嘅。咁但係你就會擔心啦，會唔會其實唔係啊？會唔會嗰個不配得感好大？無論係任何關係上面，我唔知係工作啊、親密關係啊，定係家庭啊，定係一啲純粹嘅 abundance，即係可能係宇宙俾你嘅豐盛，有嗰種係咪真㗎？係咪真係我㗎？定係其實你揀緊其他人啊？好有以前有啲陰影創傷遺留落嚟嘅倒刺。其實你知道佢唔完全係呈現喺眼前，咁但係有時人哋可能只係一個微小嘅反應啦，一個微小嘅回應啦，以至你可以諗到件事好大嘅，好災難化，即係可能人哋只係
可能OK 信息啦、電郵啦冇語氣嘅，你會覺得死啦，其實咁樣鬧緊我，或者佢暗示緊啲乜嘢？定係其實佢係唔滿意我表現啊？定係揀緊其他人啊？有好多呢啲嘅自我質疑。呢一種嘅朋友，可能呢個先係你嘅路，就係嗰個不斷質疑自己，不斷覺得自己唔值得，我不配，係啦，宇宙嚟話俾你聽更加多。If you don't deserve it，你係唔會得到呢樣嘢。第一，就算你得到咗，佢都好快離開。咁但係呢樣嘢一路都唔走，或者一路都仲喺裏邊嘅時候，there's a reason，一定有原因嘅喎。即係你又唔諗下係咪其實你真係好值得呢樣嘢咧？宇宙俾得你嘅，點解你唔欣然接受咧？同埋呢種好有嗰個唔記得唞氣嘅感覺。飲啖水先。成日唔記得呼吸，好容易閉氣或者好係心輪，就係嗰個好卡嘅感覺，由喉輪以至心輪中間啊，你當氣管嘅位置啦，就好有嗰個唔係好敢俾自己唞氣。點解咧？即係宇宙嚟問你，空氣免費嘅，愛係免費嘅，abundance 係免費，豐盛係免費嘅。當佢哋俾到你嘅時候，點解你唔敢去接受咧？係啦，你驚緊啲乜嘢？當然佢哋唔係嚟否定你曾經嘅創傷或者一啲傷口咯，但係更加多係嚟提你真係擺晒喺度噶啦，你真係 you deserve it。點解你得到咗之後，你都覺得自己唔值得，以至你可能想推開某啲嘢、某啲人、某啲機會嚟提你值得擁有。係啊，咁啊第一隻牌啦 Gratitude 感恩。印度象徵嘅神，我唔記得咗佢係邊個，唔亂講名啊。但係有蜂鳥啦，有唔同嘅蓮花啦，有水啦，蜂鳥停落嚟飛緊飲緊水啦。Fill me with gratitude for all you give。OK，係。May I be a vehicle for you whenever I go。佢就話咧，請宇宙話佢好似一個土文咁樣啦。宇宙話請讓感恩充滿住我，去回應你俾我嘅所有嘢，令我成為一架你想我去邊就去邊嘅車。咁佢有一個比喻啦，更加多就好似我頭先講咁樣啦。其實宇宙俾你咧，唔係想你加倍奉還或者一換一，冇啊，從來唔係。你唔係煉金術，你唔係等價交換。宇宙嚟俾你嘅嘢，好想你話俾你聽，你感恩就夠，你見到就夠。你成日覺得可能你欠或者就係你唔值得咯，但係就係 again，宇宙話而家又唔係要買嘢，即係我唔係要你俾夠某個金額，你先可以唞氣，你先可以吸幾多嘅氧氣喎。即係你唔係喺一個山區度，然後冇空氣，然後你買張氧氣去吸啊嘛。咁而家係一個自由嘅狀態，點解你要不停閉氣，不停唔俾自己接受咯？呢種嘅朋友又好需要練習接受。You give too much，係啊，你真係俾得太多咯。Again，然後再嚟啦，就係見到巴斯光年啦，佢講 I'm loyal，我好忠誠嘅。I know that friendship is the greatest gift for all. That's why I will never turn my back on my friend。佢就我估呢個更加多係嚟提你啦。你其實同巴斯一樣係有嗰個好忠誠啦，好有時有啲即係一開頭出現嘅巴斯光年咧，係有啲傻更更嘅感覺㗎，就有個佢咪成日要 call 翻總部話我會完成任務啊，我一定會翻嚟啊，你哋要等我啊。你就係呢種好直接、好為人設想。再講就係佢呢度有講就係話其實你都好清楚，你好重視友情。所以你成日都會去為你嘅朋友 stand by 啦，或者支持佢哋啦。但係既然我覺得更加多係嚟同你講就係係啊，你要見到自己其實就係因為你本身已經係一個咁好嘅人。Why don't you deserve something better or something good？ 即係你本身係咁好嘅時候，其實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唔值得擁有啲好嘅嘢？你冇見到自己好喺邊咯？
你咁有義氣，咁為朋友付出，咁忠誠，咁專一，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可能 deserve 一個會出軌嘅伴侶，或者 deserve 一啲根本唔尊重你嘅朋友，或者 deserve 一個無視你需求嘅上司，係啦，或者一個環境咯，好見到係嚟問你，你見唔見到自己身處緊係一個點樣嘅狀態，以至令自己同其他好嘅嘢或者宇宙想俾你嘅嘢隔絕咗。再嚟啦，grounded，你好需要去 grounding， 好需要俾自己去瞓下草地啦，接觸下大自然啦，好多蝴蝶啦，好多祖先，好多靈界嘅能量啦。Many of the most evolved beings on Earth are regular folks living with joy, dignity and courage。佢就話咧，有好多已經揚升咗嘅人事物啦，你當喺地球上面咧，好多時咧佢哋都係好恆常地去體驗到快樂啦、勇氣啦，同埋宇宙所賜予嘅好嘅特質太多啦。我覺得佢其實係純粹 list 咗3樣出嚟，然後話俾你聽有呢啲啦。咁但係就係佢係其實更加多嚟提你係啊，你可能修行或者spiritual， 甚至乎係你精神狀態，其實你好喺某一個 level 噶啦，已經你好清楚嘅。但係佢哋提你，反而你要 ground 翻先咯，你落翻地先，因為你仲喺地球。佢就話你喺地球咧，唔係淨係去追求嗰個靈性上或者頂輪嘅嘢，更加多係你講唔講得出你想講嘅嘢啦，你有冇去看見自己嘅心啦？比起頂輪或者比起直覺，比起三眼，你要翻嚟自己個心度先咯，你要俾自己落翻地去看見自己嘅好，以至宇宙就係你，你就係宇宙啦。所以當你察覺到自己好嘅時候咧，你同樣地亦都係感恩緊宇宙裏面嘅世界萬物，係啦。追你啦 ，Ace of Swords，頭先咧曾經出現嘅時候，佢係曾經係逆位嘅。我估係12月之前啦，你可能係一個好怕新開始嘅人。於是乎咧，12月其實你開始迎接咗新開始嘅，但係你有啲點講啊？唔確定啊，因為把劍上面有皇冠啦，有斬斷咗嘅植物啦。我更加多係你終於肯去突破一啲思想嘅界限，去突破嗰個唔敢新開始嘅你。可能無論係關係上、事業上、生活上任何決定都好。你開始俾自己敢於去想像，敢於去諗啦，諗係第一步，做嘅第二步咯。咁啊，諗咗先啦，做唔做到或者點樣做就2026年再算啦。咁啊，有新開始啦，再嚟啦，就係呢個full moon，好啱今日，好大風咁樣，好多星星飛緊出嚟啦。咁啊，佢講咩咧？What year today was greatly influenced by your past thoughts and attitudes, and your present thoughts and attitudes are building blocks of your tomorrow。佢就話咧，你今日之所以會係咁咧，你都好受你過往嘅一啲想法啦，同埋態度去影響啦。佢話你呢一刻嘅想法同埋態度咧，亦都為你嘅未來啦，我覺得唔止係聽日嘅，為你嘅未來咧建造緊唔同嘅方塊啊！我估佢係當好似砌緊嘢、起緊屋咁形容咯。Therefore, be mindful and aware of your thoughts. Positive thoughts now will help create a brighter future because every thought is a seed. If you plant weeds, you can't expect to harvest beautiful flowers. OK， 佢呢度就話咧，因為咧你好由今日開始咧，你要好留意自己嘅想法啦，同埋一啲念頭喎。佢話因為咧一啲正向嘅想像啦、想法咧，就會為你去創造一個光明嘅未來啦。佢話咧，因為每個想像、每個想法都係一粒種子。佢話咧，當你去種呢個小麥嘅時候咧，你係冇可能去收割一啲
美麗嘅鮮花。咁啊，所以佢就係話俾你聽係留意下你自己為自己種咗一啲點樣嘅種子啦，以至去成就咗一啲點樣嘅未來啦。即係例如你成日覺得自己唔值得，咁到最後你就真係會唔值得兼冇咗嗰樣嘢啦。咁所以俾自己好好去看見，有時我哋成日都講噶，諗係第一步，講係第二步，做係第三步。有啲人成日提住自己好冇錢，唔夠錢，以至慳嚟慳去，然後就有一個好冇錢嘅狀態同埋現實啦。咁但係我成日都話，你察覺到自己有呢一個 loop 嘅時候，唔係第一步叫你即刻諗自己好有錢，冇可能嘅，真係冇可能。咁但係你慢慢嚟咯，就係原來你可以 act like 唔係咁慳都得嘅。然後再嚟我唔好講出口啦，或者試下改變自己嘅語言啦，言靈真係好犀利啦。你就同自己講其實我有足夠嘅金錢，與就會供給我需要。咁然後再翻嚟就係諗都唔好諗啦，即係當你發現有 pop up 呢個 force 嘅時候，就唔好俾自己講出口。如果講咗出口咧，就唔好俾自己去做一啲行為去附和佢，試下去一步一步嚟，唔好太急於去令自己我唔可以咁樣諗，或者我要重新點樣係啦，唔使咁急嘅。突然間好眼瞓，想眯埋眼啦。呢種朋友仔係咪好唔夠瞓啦？瞓得唔好啦？可能你需要啲助眠嘅嘢啦，無論係精油啦、放鬆嘅嘢啦、聲療啊、按摩，以至可能一啲飲品類啦、健康食品啦、supplement 就盡量避免啦，唔使太多嘅，盡量唔好啦。咁早啲瞓啦，如果可以調理身子就調理身子啦，做下運動啦。好，呢個係 self-reliance。I'm confident, capable, walking, talking, learning machine, and I practice total self-reliance every chance I get。佢就話咧，我係有信心啦，有能力啦，行得啦，講得啦，學得嘅一個機器啊。佢話咧，我係完全自動模式咁樣去把握每一個我得到嘅機會。Even if something's tough，I can probably do it。就算咧有啲嘢好困難咧，我都可以做到㗎。Even if something is new to me，I can probably figure it out。就算咧有啲嘢咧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陌生嘅咧，但係咧我都相信我係可以拆解到佢同埋了解到佢嘅。Or maybe just Google it，或者就係問下 Google 大神咯。Old and no one needs to know that my self-reliance relies on Google。So 佢就話咧其實呢一個自發嘅狀態我唔使話俾人知我係靠 Google 噶嘛，或者有時到而家呢一刻就係可能唔使話俾人知你做某啲嘢係靠 AI 或者一啲其他資源去幫過你啦。咁當然唔係用一啲人嘅資訊或者叫你去冒充其他人，然後去用 AI 做呢件事啦。更加多係當你去自發做某啲嘢，或者中間得到某啲個幫助嘅時候，其實你自己知自己點樣走過來就可以啦。咁盡量俾自己活得輕鬆啲啦，係啦，唔使咁辛苦嘅。再嚟就係當你經歷咗呢個月咧，去到一個月後啦，大概2026年，你慢慢就會去翻呢個 Emperor 嘅狀態，揸住呢支權杖啦，揸住水晶球咁樣嘅嘢啦，你開始做到又見到啦，同埋你係開始有自己揸得實自己 power 咯，我會話。咁再嚟，今日除咗讀牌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今日呢本係練習不糾結，睇下宇宙有咩信息俾第二組嘅朋友先。好，佢呢度就突然間一嚟就係我再也不想過着債務纏身的日子，沒有人肯定我，所以我就努力去爭取。他們採取行動的原因，大多源於這些負面的理由。過去嘅痛苦咧變成咗契機啊，等佢哋嘅人生得以逆轉勝。當一個人咧被逼到絕境咧，發現無路可退，再唔做出改變咧就玩完啦。或者人生極盡缺乏到快要崩塌嘅時候咧，就會發揮出令人不敢置信嘅驚人力量啊！人會採取行動就只有兩個理由嘅啦，一就係追求快感啦，二就係逃避不快。差別咧就在於一個係追求快樂同喜悅啦，另一個就係逃避恐懼同埋痛苦。咁樣咧，邊一邊嘅行動力更加高咧？舉例嚟講啦，一個人係
想享用美食嘅人，一個係再唔食嘢就會死嘅人咧。另外就係一個係想賺得更多錢過奢侈生活嘅人，一個係再唔還完債就活不下去嘅人，一個係想拓展工作領域地去考牌嘅人啦，另一個就係冇考到牌咧就要失業嘅人啦。點樣睇咧都係再落去就會玩完嘅人咧，行動力更強。比起得到啲乜嘢就嚟失去咧，所激發嘅行動咧，其能量係更為巨大啊！不快嘅情緒咧，絕對唔係負面嘅嘢。總係暗自煩惱、遲遲無法拿出行動嘅人呢，與其思考自己要諗點樣做，不如思考自己唔想點樣做會更加有效果。呢度就話啦，危機感會喺背後時刻警惕我哋，催促住咧唔繼續往前行嘅話咧，就會失去好多嘢啦。咁咧就令我哋可以繼續堅持落去啦。咁again佢就話俾你聽，你其實你嘅嗰粒種子或者你過往嗰個 pattern 嗰個 loop 咧，唔係一件壞事嚟㗎。嗰個更加多係嚟推動你有動力去做嘅嘢啦。咁但係2020翻嚟去當佢幫佢呢樣 negative force，即係呢個唔好嘅想法，可以推動你喐到嘅時候咧，試下慢慢改變自己嘅語言或者嗰個想像嗰個係咯，佢附帶嘅嘢啦，任何嘢啦，慢慢將佢變 positive 啦，慢慢斬開呢一個 pattern，慢慢成為嗰個用正向能量再推進多一步嘅你。咁今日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中意嘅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 覺得有用嘅幫我 share 開去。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 揀咗第3組嘅朋友，我會好見到嗰個 urge 啊，唔知你急緊啲咩，但係就一嚟到呢組咧，就好有嗰個快啲嘅感覺，好有嗰個快啲啦，快啲講啦，你仲未講嘅點解？好心急嘅，但係咧佢哋就逼我用嗰個沉默，逼你去等。到底有啲咩你好心急想見到，或者本身你就係好中意嗰種，嚟啦，快啲俾我見到，咁樣嘅感覺。係咯，但係佢哋提你 everything is in a defined timing。宇宙有佢想要嘅時間軸啦，想要事情發生嘅節奏啦，所以咧，即使你心急咧，嗰樣嘢未到時候咧，就點都係未嚟住嘅，無論你幾急都好。咁再嚟啦，就係第一隻牌 acceptance 接受，呢個好有千手觀音嘅感覺，然後再嚟好多雀仔啦，好似發緊光咁樣啦。Radical acceptance in the new opens the flow. Now in the now opens the flow. 我見到個 new 字。叫你打開去接受唔同嘅新開始，以至讓一切可以流動啦。new 同個 now 佢就係話呢一刻就係個新開始，每一刻每一秒都係一個新開始。唔知點解好想嚟咁樣提你。acceptance 有啲咩你唔想接受啊？好抗拒喎。哇！即刻咳。好抗拒嗰個慢，好抗拒啲嘢冇咁快見到，好抗拒。有個好抗拒，可能其實你都講唔係好講得出自己抗拒緊啲咩，但係就係點解咁慢啊？我就係唔想咁咯，噏唔到啊！但係就可能有啲係唔知點解我個腦突然間 pop up 啊，就係有啲點解我仲未拍拖？點解仲未有人出現㗎？然後就瘋狂去求神拜佛，瘋狂去揾唔同嘅方法，以至去匿喺台底食提子，去拜台灣嘅月老，去寫晒嗰啲條件 list，用晒吸引力法則，上網揾咗唔同嘅嘢，上網求籤，擇性
聖杯，唔同嘅城隍廟，唔同嘅神明，日本求御守，做咗好多嘢，甚至乎有啲人呢嘅話，如果你有話，警告你唔好再做啦，就係去嗰啲點嗰啲咩復合蠟燭啊，點蠟燭催情啊，佢話自己白魔法，但係其實唔完全係白魔法啦嚇。咁話俾你聽，就盡量做少啲啦。前面求神拜佛嘅嘢都可能都仲可以，但係做得太多嘅時候，其實未到時候就係未到時候咯。就係想同你講，你求幾多次，佢哋覺得 for 你未 ready 好嘅時候，就真係未嚟㗎啦。咁提你就係唔好咁快走火入魔，你望住自己，你記得你自己值得先啦。有嗰個你其實到底追求緊嘅係啲咩咯？好想翻嚟問你，你係人有我有啊？追求嗰個想有個人陪嘅安全感，定係可以享受性愛嘅快感，定係唔知啊？或者就係佢哋嚟問你，你到底追求緊啲咩咯？喺呢樣嘢上面，未必係淨係愛情嘅。甚至乎係我唔知啊，事業比較少兩成人咁樣，有80%人都係講緊感情上嘅嘢，所以佢就嚟問你，你追求緊啲咩？你想要嗰樣嘢係咩？你搞清楚先啦。好似呢種嘢，你就係得個急字咯。其實你唔知自己想要乜嘅，更加多就係你好想快，好想有咯，就係得咁樣嘅啫。但係到有嘅時候，你就覺得吓，咁樣噶啦。佢哋唔俾你就係你根本都未諗清楚自己想要咩。Again 唔知點解未讀啲字啦，但係可能你就會覺得我要大隻高大超人咁樣嘅，做到好多嘢嘅。咁樣咧，佢就係話 turn yourself into a super, decide what your hero name will be, what your power are, and what your customs looks like。咁咧。其實咧，佢而家咧變相啲字係嚟同你講咧，就將你自己成為嗰個你好想得到嘅對象。諗下咧，你想成為嘅英雄叫咩名啦？你有咩特別嘅能力啦？以至你外貌係點樣啦？好多時咧，你可能去要求一個伴侶，要求一份工作，或者要求一個想像嘅未來嘅時候，你呢啲嘢會諗得好仔細嘅。但係往往咧，我哋諗漏咗係咩？佢哋特登要我飲多啖水，諗漏咗咩？就係當下嗰個你擁有呢啲嘢嘅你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咧？係一個點樣嘅外形啊？仲係咪好似你今日咁樣着衫？你個髮型係咪仲係咁？你會點樣去 make 啲 decision 啊？佢好多係嚟問你係咪仲係咁樣咯？你諗好多對象嘅條件，咁你又 fit 到幾多條件咧？你有冇相應符合嘅條件，以至可以留得住呢個人呢？你想要一個忠誠嘅伴侶，咁你係咪真係崇尚一個忠誠嘅關係？你想要人哋大隻高大靚仔，咁你有冇好好照顧你嘅儀容？你有冇好好照顧自己嘅體能？人哋大隻，可能有做開運動，有做開 gym， 咁你有冇啊？咁你俾到啲咩先？唔係話要一換一，咁但係比起要求人哋，咁不如你要求咗自己先啦。呢排成日 look fresh 咧，成日都會見到啲人話去詆毀啲女仔，即係網上啊啲鍵盤戰士咧，好多時詆毀其他人嘅外表，無論男定女都好啦。到最後 at the end of the day，評論嗰個人原來自己係台灣有個名叫普信男，係啦，類似咁樣嘅形容啦，就係你又係即係你自己自身條件已經唔係佢講笑話，就係話唔上得大雅之堂嘅時候，你要求人哋要長腿、要有身材、要大眼、要靚咁樣，
就算你有相關條件，你話你靚仔、你靚女，然後所以我要對方都有，OK 有啦。咁係咪淨係個外表就得先？呢度好多係嚟問你有冇諗少咗啲嘢啊？好多時大家諗嘅時候咧，比起一個自身相處嘅感覺咧，更加着重咗喺外在啊。可能係你會求一份工，佢係幾錢人工啦，喺邊度返工啦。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到底做緊嘅時候，你嘅感受會係點樣啦？你同上司嘅相處會係點啦？以至一段感情啊，係啊，佢可能唔知啊，靚仔有冇錢，然後咁到底同你嘅相處係點呢？佢着唔着重你嘅感受㗎？佢會唔會去同你慶祝唔同嘅日子㗎？你同佢相處夾唔夾㗎？你啲興趣夾唔夾㗎？你有冇諗過呢啲嘢咯？係一個感受 wise 多過一個條件 wise 係啦，更加多嚟提你翻嚟呢個位。另外就係翻嚟望住自己，到底你係咩新鮮蘿蔔皮啦？係啊，你有啲乜嘢俾到人先，以至你可以吸引到一個條件咁好嘅人呢？再嚟 receiving 接受，有個男人望住個太陽舉起手，到底放隻雀仔出去啊，定係收緊隻雀仔翻嚟咧？有蝴蝶啦，有花，有蓮花、荷花。Every day it becomes easier to receive the highest divine plan and to trust my inner guidance。佢就話咧，每日咧都過得更容易啊，因為咧我相信宇宙神聖嘅計劃，以至去相信我內在嘅指引。係啦，就係放手啦，叫你唔好諗咁多啦，唔好求咁多啦，你相信宇宙一路幫你安排緊就得啦，唔好再做太多嘅儀式，太多去祈求。你求唔求嗰樣嘢係你嘅，本身就會係你。唔係話唔求得，咁但係心態要正確咯，翻嚟自己度先，唔好純粹係覺得真係淨係嗰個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淨係努力就得，唔係㗎，你搞掂自己先啦，你搞掂你現實生活先啦。如果唔係嗰個人嚟到，你都可能留唔住。再嚟啦，Nine of Swords，你好傷心啦，可能有好多過往唔同嘅經歷，以至你好想去 recover， 好想利用新嘅嘢去冚個舊嘅嘢。咁但係嚟提你就係你個心有好多唔同嘅碎片啦，有好多唔同嘅組成啦，以至由你點樣對待自己啦，你點樣對待你嘅內在小孩啦，點樣處理人際關係啦，你嘅家庭關係啦，以至你嘅親密關係都好息息相關。咁所以唔好淨係太 focus 喺愛情或者 romantic love。呢度再嚟睇下講咩啦。A smile fills your heart with longing。佢話咧笑容咧好想去充滿你嘅心。Through the magnetism of divine love, you match with another, and love becomes an all-embracing thought。佢就話咧，當你去吸引神聖嘅愛嘅時候咧，愛就即刻變成一個可以榮耀嘅想法。By a touch, a word or a glance, love heals, unites, transforms and transfigures all things。佢就話咧，you merge with another。你同其他人結合嘅時候啦，就會有呢個吸引呢個宇宙神聖嘅愛，以至咧就會去令愛咧成為一個可以彰顯，可以點講咧？發光 something like that。因為咧佢話咧，只要你透過呢個觸碰啦、語句啦、一個眼神啦，愛咧可以醫治啦，可以整合啦，亦都可以轉化啦，以至去提升所有嘢。This is your season of love, a time of positive transformation, a time of happiness。佢就話咧係啦，係你愛嘅季節，係一個正向嘅轉化，亦都係一個開心嘅時間。但更加多係嚟提你唔係淨係 romantic love 咯，呢個 love 係 all rounded 好全面嘅。由你去對住宇宙萬物啦，對住你身邊好 close 嘅人啦，以至你身邊嘅
工作伙伴啦、陌生人啦，呢個愛唔淨止係浪漫嘅愛。再嚟啦 ，tenacity。If at first you don't succeed, try to remember that there is an old tired saying about this for a reason。佢就話咧，如果你唔成功咧，就努力去試，就好似老生常談，啲人成日講阿媽女人咁，就係、當中一定係有原因，所以先未能成功啦。Everyone fails sometimes， 個個咧都係會失敗㗎啦，失敗乃成功之母啦。But failure is only failure if it happens on the very last page of your story, and since you are still breathing, that's not where you are at now. You are at right now。佢就話咧，如果喺你最後嗰頁發生呢個失敗啦，你故事嘅最後一頁發生呢個失敗，佢話但係咧你依然仲呼吸緊嘅時候咧，佢就話俾你聽咧，呢個失敗就唔係永遠嘅。So if you have hit an obstacle on your way to success, don't sweat it。佢就話如果咧你喺去成功嘅路上遇上失敗咧，唔好咁快去睇小自己啦。Dust off your air coats and hang them on the failure as a reminder that failures are a part of success。佢就話咧，你就喺嗰嚿好似一嚿大石阻住你嘅失敗上面咧，就寫住失敗乃成功之母，就提醒自己啦。And this is all part of your lifelong job。佢就話咧，你人生當中咧將會經歷不止一次呢件事。Then get right back to it。OK， 佢就話每當你遇上嘅時候咧，就做同樣嘅嘢啦，就提自己失敗係必然去經歷嘅，以至唔需要去擔心啦，我一定可以克服到，我都曾經經歷過啦咁樣。Then get right back to it. Your next failure is waiting to bring you closer to your dreams。佢就話咧，你嘅下一個失敗咧已經等緊你啦。但係咧，佢將會帶你更加靠近你嘅夢想。係啦，佢就話俾你聽，冇人保證下一個你祈求嘅人就係嗰個一生一世。有好多人其實結婚先係真正難嘅開始，甚至乎可能係咪拍長拖就一定係好，或者係咪長就係好咧？點解咁意味深長嘅？係啦，到底係個時間啦，定係個品質啦，定係你追求緊啲乜嘢咯？無論任何層面上，係啦，聽得明嘅人就會聽得明我講咩。再嚟咧就係 The World。呢個係世界牌啦，更加多我會好見到就係你開始見到自己想要啲咩，同埋好好去俾自己 explore 唔同嘅 option 啦。但係你唔會再立亂去試，你亦都識得好好去保護自己。咁啊，繼續除咗讀牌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啦。睇下宇宙有咩俾第三組嘅朋友仔咧？淨係呢度啫喎。佢話所謂擁有強大嘅內心，並唔係要鍛鍊出不畏艱難嘅強韌精神，而係要打造出一個即使遇到困難咧都可以保持適度距離感，並從中發掘出樂趣嘅柔軟內心，獲取充分的休息，然後繼續前進吧。都幾同頭先一樣啊！佢就提你唔係話要你即係點講？操你的心係啊，即係唔係要好似攞你個心去做 gym 咁，然後揾無限嘅失敗去令佢變強壯，唔係，反而係令你學識用一個距離去睇清楚發生緊咩事啦。成件事係鍛鍊緊你啲乜嘢。咁啊，俾自己好好休息，再次去接受挑戰。提你唔好再嘥錢點蠟燭，唔好再嘥錢做魔法。揾啲正途，求神拜佛。神明已經知道，大家都幫緊你。咁但係更加多想你翻嚟自己度先。咁啊，今日再一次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今日再一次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中意嘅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覺得有用嘅幫我 share 開去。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Hello，揀咗第4組嘅朋友。開始呢組之前咧，我等 fill 翻滿我杯水啦，飲多啖先。fill 翻滿我自己杯水啦。斟滿咗一個水壺啦，然後再煲多一壺水啦。呢度又有水啦。我見到呢組嘅朋友仔見字飲水啦，飲多啲先，飲多啲。提自己 feel 滿自己隻杯啦，到底係半空定半滿呢？唔知點解好想嚟問你。可能你望住自己嘅狀態就係咁咯，有嗰種啊，到底我係一個半空定半滿嘅狀態呢？到底點樣先係你想要嘅嘢呢？到底好多嘢諗，但係佢哋提你呢，佢哋想俾個 definition 你。當然啦 ，in another angle， 你呢刻係半滿，你有嘅。咁但係佢哋想嚟提你，你呢個感恩的心或者呢個樂觀的心係可以，但係佢哋再嚟提你，你半空亦都係一個事實。冇話半空或者半滿一定係好定唔好，但係佢更加多係想你見到半空呢個時候係，其實你真係需要好好去，唔係你不足喎，係你唔夠咯。嗰個唔夠係你唔夠對自己，你唔夠對自己好。點解呢個中文好似有啲奇怪咁樣？你對自己唔夠好，係啦。OK，係啦，翻返嚟。你成日會好執着啲咬文嚼字，你好執着啲細眉細眼嘅嘢，但係咧你更加多呢啲嘢咧係你係嫌己嗰個叫咩啊？死啦！即係對他人寬鬆，但係對自己就好挑剔，好雞蛋裏挑骨頭。然後咧，你就成日覺得我都半滿啦，我可以分出去，我可以去 benefit 其他人。咁但係佢哋又嚟提你咧，你半空係事實，半滿都係事實。但係你可唔可以望一望你嘅半空咯？你個半空就真係你真係其實你仲可以 fill 滿多啲水。以至去呢個都係咁樣嘅半空半滿嘅狀態，以至你可能唔係好 alert，因為你就算以為自己係半滿啦，然後當你一啖又一啖咁樣俾人飲又好，自己飲都好，其實好快就冇噶啦。佢哋嚟提你係唔係你不足啊？但係你可唔可以對自己好啲咯？到底呢組嘅朋友仔你對自己有幾差啊？我好驚啊！我有個飲水你都咁樣喎，好同埋不停好想飲水咯。你等下飲飲下，你得翻1/3，又冇飲多啖，你得翻1/4噶咯喎。佢就嚟提你，其實好快，即係有時當你一不留神，唔着重自己需求，唔將自己需要行先嘅話，好多時你就俾人揸乾揸淨噶啦。同埋可能呢組嘅朋友仔可能有啲身兼幾職嘅狀態，即係可能你本身係做 freelance 或者係做 part time， 哇！我即刻喉嚨痕。然後打幾份工或者係自己有接 job 啦，咁但係就嚟話俾你聽，搞唔掂啊，真係搞唔掂啊！減緊啲負荷唔到，或者真係減走一啲其實唔係特別想做或者唔係特別輕鬆嘅就唔好啦。你呢刻冇乜空間啊，好口渴，勁想再斟水。再嚟啦，第一隻牌 delusion， 去除呢個幻象。Intention without surrender can be a fast path of delusion。佢就話咧，一個神等陣先吓？點解嘅？Without surrender， 佢話當你個念唔係基於臣服嘅時候咧，有時係一個去除幻象嘅捷徑。隻字我都識，但係加埋我唔識。唔知咧，可能就係你而家個狀態啦，就係、是。好多嘢㗎，你會見到好多圖像啦，好多顏色啦，好多嘢疊埋一齊啦。咳啦，
搞唔掂，即係我搞唔掂太多，好想拍下自己心口。有個開始唔係好唞到氣，係啊，辛苦嘅。好想唞到氣，好想少啲嘢，好想清晰啲。佢就係話雖然我真係唔明佢個文字上係點樣，但係 again 就係我估呢一種嘅跑者真係太咬文嚼字，太着重於啲世俗啊、條文啊，以至佢就話俾你聽其實你攞開呢啲文字啦，攞開晒呢啲嘢，其實就咁睇呢幅圖畫，乜嘢令你最舒服咯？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嘢？定係其實唔使咁多，少啲啦，或者少啲顏色啊，少啲花紋啦。無論係生活上，其實可能唔使咁多應酬啦，唔使一啲太大嘅圈子啦，唔使做太多份工，唔使太多錢，其實可能你都覺得舒服。有個要好多嘢要重新整理，好亂啊！我唔知係間房啊，定係嗰個狀態，太多嘢好亂。係啦，再嚟就係 Go conquer the problem, fight, win。伊夫人講嘅。有個佢嚟話俾你聽啊，其實你得㗎，你係呢個 BB 啦，呢個 BB 係嚟，其他人會睇小佢啦，但係其實佢係咁多個裏邊好勁嗰個啦，佢好多嘢都識啦，佢唔係淨係單一嘅 function 啦。我估宇宙就好似伊夫人或者你嘅守護靈，就好似伊夫人咁樣陪住你去話俾你聽，喂，你得㗎，做啦，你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嘅，你可以取得勝利。再嚟就係有嗰個而家俾支強心針你做到，咁你又會唔會肯去行動，肯去做咧？去除一啲障礙，去除一啲你睇唔，即係你唔想繼續係咁樣嘅嘢。好，呢幾個朋友仔簡直係波折重重。我頭先咧錄到呢一度咧，其實已經講到最後讀埋書啦，已經跟住發現咧支咪熄咗燈啦，然後咧唉死啦，係冇電定係點樣咧？跟住就發現容量不足啦，部電話，然後就自動斷咗啦，然後我冇發現啦。咁我會話同埋頭先係特登要過晒啲片走去部 iPad 度，然後騰翻啲空間出嚟啦。咁但係咧，就算 Ethan 重新開機咧，我想再拍片咧，佢又話我冇空間喎。咁同埋我本身已經好想換電話啦，我已經巴不得定係而家即刻落樓買個部新嘅。咁樣咧，然後我唔知到底你生命當中而家面對緊一個點樣嘅狀態，同埋咧本身呢部機個電已經唔係好可靠啦。頭先咧熄機之前佢已經跌到26、27啦，開翻機佢竟然有33啦。佢就話俾我聽，好似佢真係就嚟唔得啦咁樣。我估就係你而家個生命狀態，其實有好多嘢你知道唔得㗎，同埋頭先本身我已經 fill 滿咗個杯，佢又去翻嗰個半空半滿嘅狀態。有啲乜嘢係你想重新再嚟過？唔好等啦，換啦。唔好再喺度磨啦。佢真係好拖累緊你好多唔同嘅步伐，無論係我唔識形容啊，即係但係嗰個位係呢樣嘢唔係佢唔係要去到用唔到一個地步。Again，而家好有嗰個係好有。上一代上一輩嘅思想就係嗰樣嘢未壞未爛，做乜要換？無論係一段關係、一份工作定係點樣啦，以至係好想去提你，真係要重新開始啦，唔好再拖啦，唔好再俾呢堆嘢堆埋一堆，然後拖緊你後腿。你見唔見到？但係當然啦，有好多嘅重新開始之前會有好多嘅顧慮啦，我就會諗下水逆期間買電子用品係咪有啲蠢啊？然後我換咗翻嚟，如果我唔係中意嗰個型號又點啊？我有冇錢供機㗎？有好多唔同嘅想像嘅煩惱，好多限制自己嘅局限。但係其實原來拖你後腿嘅嘢唔係新嘅嘢咯，係舊嘅嘢咯。你一路唔肯放手舊嘅嘢，所以先係真正拖你後腿嘅原因，而唔係你諗緊嗰啲潛在嘅可能。嗰啲潛在可能係一樣嘢都未發生嘅，但係而家發生緊拖緊你後腿嘅嘢咧，你又好似當冇事發生咁，然後又好驚啦。即係我而家係
panic 咗，就係好驚會唔會其實頭先嘅嘢重新嚟過。其實我就係會唔會其實我而家重新筆下，其實中間佢斷咗，我又會唔知啊。有好多呢啲嘅不安啦，然後就話唉死啦！頭先講咗咁多，又會唔會有講漏啊？重新開始得唔得㗎？無論係對自己啦、對外界啦、對呢件事本身嘅信任都唔大咯，我會話。但係都唔大嗰個位係你對未知嘅恐懼，你好想 everything's under control，但係 again 就係 BB 嘅心態就係佢唔會驚未知㗎，就係所有嘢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未知咯。咁啊，試下用一個初生嘅角度去面對一個新開始。佢哋未必會覺得好亂，佢會覺得哦好有新鮮感，好多嘢咯。咁但係 BB 佢可以做嘅嘢，佢一生冇得幾用㗎嘛。BB 最多就係飲奶嗰刻就飲奶，玩玩具嗰刻就玩玩具。唔似大人咁樣，可能煮緊飯，但係個腦又煩緊工作上嘅嘢，返緊工，但係又煩惱緊戀愛或者煩惱緊其他關係上嘅嘢，煩惱金錢啊，或者其他自己時間唔夠用啊，放假去邊度啊，好多嘢都好唔專心喎。但係呢度翻嚟話俾你聽，專心翻去一個新開始度先啦。請你相信並打開你雙手。Allow me divine to give you my deepest longing。Trusting you to know exactly how to handle them， 就係咧好似一個禱文咁啦，交俾宇宙，讓宇宙咧去容許你去接住你嗰啲好深嘅嗰啲叫咩？想像或者嗰個渴望啊，係啦，渴望，以至咧你相信宇宙可以好好去承接住佢哋，並且回應你嘅需要啦。再嚟咧就係永遠都係得個等字啦。其實你知道萬事俱備只欠東風，個東風就係你行嗰一步嘅，就係你喐咯。因為其實你冇你想象中咁 undecisive，就係嗰種咁模棱兩可，咁揀唔到，唔係你絕對唔係。只係你唔敢去跨出嗰一步，或者有好多聲音啦。頭先我本身係搞咗飛機 mode 啦，亦都 offload 咗一啲 social media 啦。咁但係好多時就係可能你好 care 其他人嘅步伐係點啦，好 care 人哋點睇啦，好 care 人哋對呢個選擇嘅評論係點樣啦。但係驚人話俾你聽，翻嚟自己度做啦，你喐啦，唔好諗啦，唔好再諗啦。即係例如我買電話，到底買邊個型號啊？買呢個型號啱唔啱用？買嗰個型號啱唔啱用？相信你嘅直覺啦。其實你嘅直覺話到俾你聽，邊部先係最啱你嘅。再嚟啦，就係呢一隻啦，呢一隻頭先都有講係一個好深嘅藍色啦，就好似一個唔同嘅能量場喺唔同嘅脈輪上面咧都好發光啦，以至就係、我重新再讀一次，我而家所有嘢咧好似重新再嚟過，但係既陌生又熟悉咁樣。會話俾你聽，呢個所謂嘅新開始其實冇你想象中咁難，亦都冇你想象中咁煩，係啦。feelings are resurfacing and again you find yourself on an emotional roller coaster。佢就話咧，一啲舊嘅情緒咧重新浮出水面啦，以至咧你發現自己喺一個情緒嘅過山車上面。Don't fight it, instead allow these feelings to surface without judging them。佢就話咧，唔好去壓抑佢哋啦，唔好去制止佢哋啦，唔好去阻止呢啲嘅情緒浮面啦，因為咧你毫無保留咁樣先可以令到佢哋如實地呈現啦。They are neither good or bad。佢就話咧，唔係好就係壞㗎啦。咁但係就係好同壞嗰一線之差，就係你唔同場景、唔同時間回望嘅時候，個好同壞嘅定義都好唔一樣。They are simply a part of you。佢哋咧都係你嘅一部分啦。Own them, embrace them and love them。你只需要咧去接受翻佢哋啦，承認佢哋啦，並且愛佢哋啦。Bless the past and be grateful for the deep and profound healing that is taking place。佢就話咧，感恩並且祝福呢啲過去啦，因為咧佢哋係帶嚟一啲好深層次嘅療癒啦。再嚟啦，就係呢一隻牌，呢一隻牌我就唔逐隻字讀啦，佢就係簡單就嚟講咧，佢就係話其實咧本身佢好多關於佢工作場合啦，或者佢同事嘅嘢好想 gossip 啦，好想去同人訴苦啦。咁但係咧，為咗呢個尊重為前提咧，
我壓抑住自己想八卦、想講人是非嘅心咧，以至我去換取一個尊重，並且希望對方都係咁樣做啦。所以咧，我就係當我好想去踩佢哋點點點嘅時候咧，就講其實我自己都係一樣，我都係喺可能都係冇理想中做得咁好，佢都有改善空間，而我亦都一樣啦。見到人哋需要改善嘅時候，同時都見到自己。同埋就係提醒自己，當你唔知啲嘢想講，傳好心説好話嘅時候咧，其他人對你都差極有限啊！另一個節奏快咗好多，但係我估就好係，當你肯下踏出呢一步去重新開始喎，或者好似我換咗部電話咁嘅話，可能成件事就會快好多，冇你想象中咁煩，亦都唔需要嘥咁多時間去做咁多嘢。Page of Cups 就係唔知點解突然間就係我諗嗰個型號好多人彈啦，然後可能你會怕呢個決定喺其他人眼中係一個唔好嘅決定啦。但係 again，你需要啲咩同埋你真正乜嘢啱用，其實一定係你自己最清楚。就好似呢個咁樣啦，你一個點樣嘅情感需要，你需要啲乜嘢，以至呢個新開始係一個情感上嘅新開始啦。你見到自己擁有啲咩啦？係個 page 啦，係侍從啦，未係騎士，未係一個 knight，未係 king queen 啦。但係你慢慢學識去見到自己價值啦，守護自己價值啦，去唔再係嗰個望住遠方，你終於可以腳踏實地企翻喺個 ground 度，有迎接呢個情感的新開始。我會話好快，即係重新開始咗之後，我估比原本快咗1至2倍。係咯，唔好嚇親自己，唔好自己嚇自己，以致嗰個慢咗咁多。今日繼續除咗讀跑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今日要讀嘅係練習不糾結。睇下宇宙咧有咩信息俾第4組嘅朋友。我想睇下揾唔揾得翻頭先讀嗰個。睇下先，定係根本唔使咧？好咯，我覺得可能你好想去揾到一啲熟悉嘅嘢，或者揾到啲你讀過嗰一頁，但係宇宙嚟話俾你聽，相信每一下，相信嗰個結束或者突如其來嘅意外，為嘅就係要帶俾你一啲唔同嘅體驗。好，從接受自己係普通人開始，因為出書嘅關係咧，成日有人同我講，真係羨慕你有咁有才能啊！但係咧，我其實一啲才能都冇。即使係而家咧，我都唔覺得自己比其他人優秀。我只係咧盡全力實現咗自己嘅夢想，走向咗目標，投入咗更多嘅時間。淨係話人有無限嘅可能，或者幻想自己注定會成功咧，都唔可以實現夢想㗎。睇下歷史上面被稱為天才嘅人，佢哋所創造出嚟嘅成就咧，往往係讓人自愧不如啊。然而咧，追求夢想並唔係有才能嘅人嘅專利啦。即使係似我哋咁樣嘅普通人咧，都有自己可以做嘅事。我甚至覺得咧，就因為係普通人，先更加能夠堅持不懈。因為唔似天才，做乜嘢都輕而易舉，所以會不斷思考行動，讓熱情不致冷卻。想像未來嘅同時咧，也要思考眼前嘅現實，正視現實，夢想先可以開始㗎。據說咧，某位知名漫畫家好早就認清自己缺乏繪畫嘅表現力。如果直接投稿漫畫雜誌連載咧，肯定會一敗塗地。於是咧就走去成人雜誌畫插畫磨練自己。結果佢嘅獨特畫風咧，仲有親身上陣嘅體驗報導咧，獲得咗好大嘅迴響。而家唔單止已經出書，仲獲得咗好多雜誌嘅連載。再嚟上面就係話，客觀咁看待自己，思考咁樣嘅自己如何可以取得成功，然後盡力揾到最適合自己嘅方法。係咯，相信自己咯，好多 trust 嗰種限制係你限制自己，而唔係人哋咯，或者就係有好多人都覺得 BB 乜嘢都做唔到，但係其實呢個 BB 係超級 powerful，就好似你咁。你面對呢個新環境，面對呢個新生，面對呢啲陌生，你係有嗰個整合放棄嘅能力，相信自己，俾自己多啲空間去想像。再一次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再一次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中意嘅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覺得有用嘅幫我 share 開去，我哋下次再見，拜拜。